自家整啊！哇！跌咗落去啦！哇！嗰隻咩啊？佢係咪啊？係咪當水泡㗎？乜嚟㗎？遙控船嚟㗎喎！咁啊可以即時傳送一啲嘅現場嘅影像啦，我哋嘅資料啦，俾我哋嘅操作人員啦。咁耐都未夠凍，咪浸死咗咯！唔係啊，可以呢個人扶住㗎，變咗做水泡啦。嗱，呢個就係要被救嗰個唔識游水浸親。係咯，浮住佢，揸咗佢就取救。咁好快喎，唔使消防員游過去喎，即刻要俾佢捉住喎。跟住消防員而家嚟救啦！勁喎！哇！佢咧，哇！哇！真係好快啊！哇！勁喎！哇！好快啊！哇！即刻翻去岸邊度啊！好快啊！你哋你咁快追到去㗎啦？夠咗啦！咁呢度玩啊？就會帶到去我哋呢一首書讀書嘅水呢個就係演俾你睇啫，得。嗰個遙控水泡嚟㗎，主要水泡嚟嘅。水泡可以方便我哋嘅個升翻去上去就少咗啦。 400公斤嘅船艙咧，咁啊，我哋今日海上嘅救援嘅示範咧，就嚟到呢度。離島區嘅防火委員會成立至今，一直積極咁樣舉辦唔同形式嘅宣傳教育活動啦，喺各個層面推動防災嘅文化。